明代最講刑法，一律要嚴刑對待。鄭 Sir， 到底乜嘢叫潛偽窺私啊？潛偽即係而家嘅臥底，俗語所謂嘅二五仔。呢挺人係要行公刑嘅。公刑？切追追啊，小朋友。嗯。切幾多啊？咁睇你有幾多咯。要賠幾多錢啊？我點知啊？睇使唔使做咯？你翻個 game 幫我啦。俾㗎，你有玩？得300。我唔驚咯。好啦好啦，救星到啦！你冇誤會，我唔係幫你，亦都唔會幫你，更加唔係你救星，千祈要搞清楚至好。你得嘅，你咁樣衰，以後佢哋就係掛住恰你，唔會恰我。多謝晒啊！